點啊？啊？你哋兩個，我哋去 Walmart 啦。We're going to Walmart, OK？ 阿 J 啊，你好嘈啊 ！You wanna stay home？ 唉 ，OK, J, I'm gonna leave you home. You are too noisy. 我同你兩個去啊。We'll go to Walmart。唔同阿 J 去啦，佢好嘈，嘈到個人好心煩啊！我加上我又唔舒服。Jessie啊，唉，阿 Jessie 真係好乖嘅，乜嘢方方面面都好乖嘅。阿 J 又唔係，咿咿我我成個胡琴咁樣。哎呀，嗌你真係好煩啊！真係。哎呀，一眼睇見前面啊！哎呀，嗰個白色嘅皮卡車咧，啱啱撞上佢啊！哎呀，頭先嗰個人啊，嗰條長龍啊，喺度即係慢慢通過嗰個綠燈啊嘛，點解後面嗰個明明喺度，即係大家喺度等噶啦，點解佢咁啊？係都撞上去嘅，佢又唔係話追尾喎，人哋已經係喺度排隊，慢慢緩慢咁通過噶啦。點解忽然間嘣一聲，嗰個前面佢前面嗰個小車咧，成個劈都散晒噶啦。哎呀，佢真係無辜啦。然後嗰個皮卡車咧，佢大劑啦，佢真係大劑啊！100%嘅係佢嘅責任啊！到咗啦，Walmart啦，係咪Jessie？你真係好乖嘅。點啊，Jessie啊？我哋入去啦，Jessie。Peekaboo，後面有人有聲音，佢就驚啊！你啲頭髮喺太陽之下咧變色嘅。是啊。No， 就呢幾樣嘢咋，有100幾銀。哎呀，真係，有100幾銀啊，115蚊啊！唉，呢個世界對我哋啲窮人唔係咁友好啊！